早到過年啦，翻嚟之後就餵啦，等我餓下先。嗰隻蟹可以係咁餵㗎，頭先我哋買㗎。會唔會餓死㗎？嗰隻蟹連嘅殼都咬喎。冇，佢要食翻啲殼補佢。唔係佢咩都食㗎。雜食㗎嘛，幾個人，好似碌屎波。做咩啊？點住啊？洗手啊？好。唔要啊？唔三唔四。咁點做啊？停下工作。